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喂，你想嚟學師啊？唔係，唔係，想偷師啊？都唔係，唔係嚟做咩？踢館。我呢支蠟燭都點咗有成幾日咁耐啦，而且仲有7、8個人嚟過添。佢哋佢哋啊，打斜咁入嚟，打橫咁出去啊！係咩？咁佢哋梗係肥過你，又矮過你，武功又渣過你，係咪啊？你穩手！呢位朋友未請教，咁正豪。唔怪得你話好多人打橫行翻出去啦，原來你中意人多蝦人少嘅。又唔係，金正浩，點解你專門同我哋開武館啲人作對？究竟係為咗乜嘢？好簡單，你連我都打唔過，開武館咪等於誤人子弟。誒，其次我係想揾一個人。我呢個人又係開武館嘅咩？冇錯，照我所知，佢仲係啱啱開嘅啫。咁點解你唔直接去揾佢啊？我夠想啊！不過我始終未見過呢個人，何況我又唔知佢而家改咗咩名添，所以我唯有間武館試下。全國嘅武館點知過萬間啊？你點揾得到啊？都係撞下，不過凡親人開武館，我就即管去試下，希望就算揾佢唔到，佢聽到消息，佢會自己嚟揾我。啊，唔知你識唔識我要揾嘅人？究竟呢個人點樣噶？佢叫做咩名啊？咁由得佢啦。師傅啊！